喂，你好，又係我啦。咁咧，如果你睇我上一次條片嘅話咧，咁我同大家講咗個美國隊長嘅 XHF 啦。咁咧就呢隻咧應該都唔係而家嘅事㗎啦，7月嘅事㗎啦。如果係最近嘅話吓，咁咧應該咧4月都出咗一次嘅。咁咧跟住7月而家再出多次啦，因為佢隻美國隊長同埋隻變形俠醫出啊嘛，咁所以咧佢就再出多次啦。咁咧就廢話唔講咁多啦，即刻咧就開咗佢啦，咁就睇埋後邊先啦。咁咧就拎佢出嚟啦。咁啊，應該 Iron Man 咧，不論係邊一隻都好咧，跟嘅配件咧都大同小異嘅啫，係隻人唔同咗嘅啫。咁樣都係腳嘅2嚿，跟住咧手有4嚿啦。咁咧就拎佢出嚟先啦。咁咧呢一隻嘅 Iron Man 咧，應該同 Mark 42咧係大同小異嘅，只不過係啲甲變咗紅色嘅啫。咁咧，今次隻 Iron Man 咧就擺得比較求其啊，因為咧呢隻嘢都唔係而家啦，咁亦都咧冇乜必要講得咁詳細啦。咁咧就下一次咧就會開始拍 DX 噶啦。咁啊咩 DX 咧？咁啊當然唔會係 Drive 啦，亦都係唔會係新嘅蒙面超人啦。咁仲有啲咩可以講呢？咁咧就留翻下次揭曉啦。咁咧今次就係咁啦，咁就下次見啦，拜拜。